結婚係一世，離婚都係一世嘅。大家好，我係 Alfred，從事家事案件超過25年。今日我哋會用15分鐘嘅時間，最全面咁樣講解一下咩係離婚。有好多人以為簽個紙就得㗎啦，其實背後嘅影響可能係一世嘅。離婚唔係簽紙，而係重新安排人生嘅開始。睇完呢條片，你會知道：一、香港離婚嘅方式同流程；二、離婚嘅財產分配；三、乜嘢係贍養費；四、子女安排嘅問題。可能睇緊嘅你而家都思考緊呢一啲問題，唔使擔心。睇完呢條片，你就會更清楚知道離婚嘅法律概念同埋點樣行落去。離婚嘅方式同流程，離婚有兩條路，一係你哋兩個自己傾掂佢，一係就等法院嚟解決。而你要有心理準備，叫得你嘈嘅人隨時花你3、5、7年。我試過有 case 係要糾纏超過10年以上嘅。喺法律上，離婚係代表婚姻已經破裂到無可挽救。點樣為之無可挽救？法庭會接受以下任何一項：一、配偶同人通姦；二、配偶嘅不合理作為；三、雙方已經分居咗超過1年，而雙方亦都同意離婚；四、分居2年單方面申請；五、遺棄。呢啲原因講出嚟就好容易，但係要點證明，都係要靠律師話俾你聽。究竟點樣先至係最簡單、最容易嘅方式？譬如你知道配偶通姦，係咪一定要用通姦呢個理由呢？你認為對方嘅行為好唔合理，但係係咪一定要將所有嘅嘢都寫晒落去呢？有冇任何方式令到複雜事情簡單化呢？究竟協議離婚同埋訴訟離婚有咩分別呢？有協議嘅時候，雙方達成共識，所有嘅嘢寫晒同意傳票，跟住變成法庭命令，程序快，成本低。對比起冇協議嘅情況之下，雙方要透過法庭程序嚟解決。咁你就諗下啦，要個法庭點樣去決定究竟仔女跟邊個，啲錢點樣分，一定有一個好長嘅過程。所以我哋都係建議大家將所有嘅問題盡快達成協議。唔識得點樣傾嘅，揾律師幫你傾。揾律師唔係一定要打官司㗎，律師可以幫到你同對方律師或者同對方傾，究竟有啲咩分歧，點樣可以達成共識。如果再有需要嘅，揾調解員幫埋手，揾個有經驗嘅人同你去傾，好過自己盲中中咁傾。真係傾唔掂要打官司嘅時候，法庭一定要清楚雙方嘅情況。錢嘅就用表格 E。表格 E 係要將你成個財產狀況，包括收入、支出、資產、負債，用表格嘅方式呈現出嚟。同時間，你需要將所有同你錢有關嘅文件一次過披露出嚟，尤其是係要12個月嘅銀行帳單。交換咗表格 E 之後，雙方有機會問對方問題，跟住雙方有機會答，跟住就係用呢啲文件去決定究竟雙方嘅分歧喺邊度，包括係究竟有冇隱瞞資產啦，啲資產價值有幾大啦，究竟應該點分啲資產啦，同埋究竟有冇嘢喺人哋度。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複雜嘅問題。如果係要法庭解決嘅時候，雙方通常都要用1年半載㗎啦。交換咗文件之後，其實法庭係會幫你哋傾㗎。點傾啊？就係靠 FDR 排解財務糾紛聆訊。排解財務糾紛聆訊係喺法庭嘅協助之下，雙方試圖達成協議。通常係法庭喺睇過文件之後，就會俾大家，如果佢係個官，佢會點判？但係唔係判㗎，佢淨係會話佢會點判。聽完之後，你咪自己諗咯，究竟係咪真係要法庭去判？你信唔信呢個法官所講嘅嘢？信嘅話，你咪睇下點樣去同對方和咯；唔信嘅話，你咪試下去審訊咯。審訊嘅話就要牽涉到究竟需唔需要俾口供？俾口供俾啲咩口供？點樣俾人盤問？冇人會想俾人盤問㗎。所以其實拖落去對雙方都冇好處。
嘥錢嘥時間，最好就係盡快解決咗佢。坊間有唔少律師都會叫你打到底，你要咁揀，我都冇異議。但我會勸你諗清楚，究竟點做先至係對你最大好處？你已經冇一段婚姻㗎啦，你係咪想俾呢段冇咗嘅婚姻糾纏你下半世？你以為你嘅婚姻係一個噩夢啊？離婚可以係噩夢嘅開始。大家都係成年人，學習優雅咁結束一段關係，唔使好似電視劇咁大吵大鬧嘅。當你開始思考離婚嘅時候，第一步就係要計數。點樣計數啊？第一就要決定個餅有幾大。乜嘢係個餅有幾大啊？個餅就係喺你同佢名下嘅財產，究竟有幾多？究竟值幾錢？有幾多就要睇究竟你哋有冇將所有嘅嘢喺個資產負債表裏邊寫晒出嚟，我哋叫表格 E。表格 E 包含咗資產、負債、收入、支出。表格 E 係自己填嘅，好多人都會問：咁我收埋啲嘢，對方點知啊？點知？你就係睇下究竟你嘅披露詳唔詳盡咯。你要披露1年嘅銀行月結單，咁咪逐條數同你睇咯。呢筆數去咗邊度？嗰筆數轉咗俾邊個？點解你成日撳錢啊？呢啲到審嘅時候，你就走唔甩噶啦。法庭係咪信你啊？你自己諗啦。跟住又要睇究竟係咪所有嘅嘢都係你哋噶咯喎。好多人就會話：我阿爸阿媽幫我俾咗首期，咁呢啲嘢係咪屬於我阿爸阿媽？其實唔屬於我噶。阿爸阿媽俾咗你噶咯喎，呢啲就係你噶啦。第二時要離婚都係要分噶啦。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呢啲錢唔使分啊？一開始嘅時候咪要做好啲咯。仲有好多人就會話，其實呢嚿錢唔係我噶，我係幫人揸住噶咋。有冇文件證明啊？唔係任得你講噶喎。跟住會唔會有啲嘢你擺咗喺人哋度啊？譬如擺咗你細佬妹度或者爸爸媽媽度啊？呢啲錢係咪真係屬於你爸爸媽媽，定係其實係要幫你揸住噶？如果呢部分有爭議嘅話，佢哋就會被拉埋入水噶咯噃。所以我哋成日都見到離婚唔再係2個人嘅事，4大長老都一齊要出去法庭度。係咪真係想搞到佢哋呢？你哋係咪想佢出嚟做證人呢？有好多人亦都同時同我講，其實我唔係好知對方有啲乜嘢。咁你就要問自己，點解一路以嚟你都唔問對方有啲乜嘢？你係咪覺得對方有啲乜嘢資產，你係完全唔需要知？到你離婚嘅時候，你咪蝕底咯。咁點樣去保障自己啊？其實唔好介意同你嘅伴侶講錢啦。你哋係一個家庭，錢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大家開心見誠咁樣講，究竟揾幾多使幾多，一齊去計劃究竟應該點樣嘅生活質素，其實對對方都公平。如果唔講錢嘅時候，到第二時講錢就難噶啦。打官司係一件好燒錢嘅事，所以打之前一定要計清楚，究竟打嘅話贏面有幾多，要使幾多錢，要用幾多時間。唔好開始打咗啦，先至嚟知道，哦，原來係咁樣樣噶，太遲噶啦。結咗婚，財產就唔係講究竟喺邊個名下噶啦，2個一齊所建立翻嚟嘅，都係屬於大家噶。贍養費，首先第一樣嘢，究竟係咪需要俾贍養費？財產分配同贍養費係2件事嚟嘅。贍養費係一路都要俾落去，俾太太嘅係俾到佢再婚又或者過世為止，俾小朋友嘅係俾到佢18歲或者完成全日制學業為止。究竟要俾幾多？呢個就係爭議常見嘅地方。需要俾幾多就係睇下究竟實際需要有幾多，同埋你可以負擔幾多。實際需要有幾多，好多時就會話，哦，以前唔係使開咁多㗎，突然間使咗咁多。又或者係話，哦，我一向揾開咁多嘅，但係而家冇咗份工，我俾唔到咁多啦。
究竟應該俾幾多？其實每一個個案都唔同，好多時判咗出嚟，如果一方唔忿氣，可能就會唔俾，又或者又要上訴。呢啲都係好花錢、好花時間嘅事，你就要諗清楚，值唔值得為咗個1000幾百而拗咗佢3、5、7堂？究竟你要使幾多？究竟你可以慳到幾多？或者你可以攞多幾多？個衰佬唔俾贍養費可以點啊？如果唔俾贍養費又可以點啊？收嗰個其實係可以去法庭追嘅，收嗰個就要證明俾嗰個係特登唔俾贍養費而藐視法庭，跟住俾嗰個就可能會話：我唔係特登唔俾㗎，我係冇錢俾㗎咋。咁呢樣嘢如果真係要法庭判決嘅時候，可能就會拖多3、5、7個月㗎啦。唔好當贍養費一個懲罰，你應該睇佢為一個責任。唔好以為贍養費一定要男方負責。香港係一個平權嘅社會，如果女方嘅資產係比男方多，或者收入比男方多，女方都係有機會要俾贍養費㗎。成日都有人問，如果有一方出軌，即係所謂大陸冇啦，係咪真係要俾贍養費？答案係嘅，係有需要。雖然對方係大陸冇嗰個，但係如果一路以嚟都係受你供養，你係需要繼續供養到佢，直至佢再婚，又或者係過世為止。因為法庭係唔會因為邊個令到婚姻破裂而決定究竟需唔需要俾贍養費。法庭唔係道德審裁官，佢係唔會決定究竟邊個啱、邊個錯、邊個導致離婚嘅，淨係會睇雙方嘅經濟狀況去決定。其實法庭最關心嘅唔係啲爸爸媽媽邊個啱、邊個錯、邊個贏、邊個輸，而係啲細路仔開唔開心。有好多父母都中意將仔女嘅未來攞嚟做賭注，咁樣對細路仔嘅影響可以係一世嘅。我見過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其實大家都需要好好留意。細路仔係無辜㗎，喺你失敗嘅婚姻裏邊係冇任何責任嘅。子女爭議其實都係嗰幾樣：一、撫養權；二、照顧權；三、探視權。撫養權除非喺好極端嘅情況，否則都係共同撫養權，我哋所謂 joint custody。但係照顧權就可能要係好大爭議啦。究竟應該係爸爸湊定係媽媽湊？究竟係咪要返工所以唔使湊？定係其實幾時湊？可唔可以一齊湊？好多時其實啲人都中意爭呢個照顧權，但係其實今時今日有好多人都可以有其他嘅屋企人，又或者係工人姐姐幫手照顧小朋友。係咪一定要將嗰個照顧權攞喺自己度呢？大家可唔可以有一個共同照顧權呢？點樣去分嗰個時間，變咗就係爭議嘅重點啦。離婚通常都分居，分居就講緊兩頭家噶啦。小朋友要喺兩頭家裏邊輪流咁樣轉，點樣轉法先至係最好嘅呢？咁又要睇下兩頭家有冇大分別啊？係咪兩個都係3房啊？定係一個只係1房，其實唔方便留宿啊？住喺邊度啊？離學校有幾遠啊？課外活動又點安排啊？呢啲其實全部都好特殊嘅，所以如果係要爭嘅時候，係咪應該一開始就要諗清楚邊個搬走、搬去邊度、有幾大？究竟第二時點樣安排小朋友？呢啲嘢全部都要籌劃嘅，唔係搬咗之後先至走嚟去爭，到嗰陣時蝕晒底㗎啦。所以離婚之前一定要諗清楚子女安排究竟係點樣。如果大家仲可以傾得到嘅時候，你唔使透過法庭解決咯。又要社工，又要學校，又要呢個訪問晒呢個爸爸媽媽、公公婆婆，搞咁多嘢係咪值得呢？到最後點樣嘅安排先至對子女嘅影響減到最低呢？呢啲咪就係兩個成年人應該要諗嘅問題咯。咁小朋友嘅意願又計唔計㗎？計唔計就要睇下小朋友有幾大，究竟點解有啲咁嘅意願啦？你估法庭唔知你係咪喺度洗緊小朋友腦嘅咩？到最後法庭係會好持平咁睇，究竟小朋友第二時嘅成長係咪應該執埋喺一邊，
定係其實兩邊都應該俾翻一個溫暖嘅家俾佢呢？做咗20幾年，我自己覺得我啲客最常犯嘅錯誤就係冇諗清楚就離家出走。其實點樣分手都係一個藝術嚟㗎，粒聲唔出，搬晒啲嘢走，跟住留翻張紙，呢個本身已經好差。嗌完大交，跟住執埋晒啲嘢，我要走啦咁樣，呢啲大台式都唔係啱嘅。呢啲只會將件事越搞越禍，尤其是係有小朋友嗰啲情緒化，其實係幫唔到件事。最慘嘅係做呢啲嘢之前冇問過律師。當你覺得段婚姻已經無可挽救啦，到嗰陣時你就已經要揾律師。跟住有啲人以為收埋啲資產就冇人會發現得到，我淨係想講天網恢恢，疏而不漏，查多兩查，揭多兩揭，好容易就會發現噶啦。發現咗之後，你咪攞翻出嚟分。尤其是如果係牽涉到第三方幫你收埋啲財產，父母又好，朋友又好，到佢發現咗嘅時候就拉埋佢哋落水。到嗰陣時，你輸一重金，所以諗清楚先，唔係話就咁收埋就得㗎。有好多人以為離婚係講緊邊個啱邊個錯，其實唔係嘅。離婚係講緊將來應該點樣去處理仔女、錢財，呢啲都係睇緊將來嘅。如果聚焦於過去，好多時就冇辦法冷靜，淨係諗緊點樣去報復。睇咗咁耐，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記得訂閱、留言。有好多人覺得離婚係人生嘅失敗，但係我唔係咁睇。離婚其實係一種解脫，盡快完成所有程序，開展你新嘅人生。既然你都覺得個衰佬衰婆毀咗你一生，仲唔止蝕離場，對你有咩好處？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葉律師睇過啲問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